你好啊。咩事啊？係啦，身高啊。身高？你好高啊，真係羨慕死人啦。係啊。係啦，頭先我見到你係坐車過嚟㗎噃，估唔到真係會有咁嘅人㗎，我真係超意外啊！雖然我已經話過唔使啊，但係爸爸佢係都要送我，所以淨係今日咋。你屋企喺呢度附近㗎？唔係啊，喺丁並丁。咁咪即係我屋企附近咯。係啊。我係喺市番車站嗰度坐車過嚟㗎。咁我哋咪去鄰居咯。聽日我都會從嗰個車站搭電車嚟返學㗎。係啊。咁你小學喺邊間學校讀㗎？唔係喺呢度附近㗎，我係啱啱先至搬過嚟㗎咋。怪唔知得啦。吓？如果附近有一家人叫小鳥遊呢啲咁稀奇嘅姓嘅話，我一定會記得啫。鸚鵡？係讀鸚鵡先至啱啊，寫先至係小鳥遊。咦？點解係讀鸚鵡嘅？咁係因為有雀仔玩嘅地方係絕對唔會有老鷹㗎咯。吓？原來係咁啊，好得意啊！但係一般人都唔會咁讀啩。我都係咁話。鸚鵡，鸚鵡，鸚鵡由美。吓？我嘅全名啊。我叫做黑衣真透啊，叫我真透就得啦。真透，好好聽啊！多謝晒啊！真透，呢邊啊？我哋嘅課室喺呢邊啊。係噃係噃。係啦，咁你搬屋之前喺邊度住㗎？德國。呢啲就係所謂嘅歸國子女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咁你咪識德文咯？因為喺德國嘅時間比較短啊，識少少咁啦。哇，講嚟聽下，講嚟聽下。有咩你擅長邊科㗎？係咪英文呢？梗係唔係啦，同德文完全係兩回事啊。雖然唔係好叻啊，但係我比較中意數學。竟然真係會有中意數學嘅人㗎？咁真透你呢？你擅長邊科啊？呢層以後再慢慢發掘啦。而家除咗最好係體育之外，其他都差唔多啊。呢邊，好波啊 ！OK， 大家過嚟。你打得唔錯噃，之前係咪打過㗎？係啊，小學嗰陣周不時都同啲男仔喺公園度打㗎。咁就夠啦。好啦，繼續。係。又尾呢個借咪俾我抄啊！下一堂我個組可能會被點中㗎。不過唔係自己做掌握唔到㗎噃。有命啊！死你啊！唔好咁啦，真透，好痕啊！真透，我已經決定咗入咩社團啦。雖然唔係籃球部啊，不過都差唔多啦。你球感唔錯噃。多謝晒啊！等咗好耐啊！嚟咗啦，辛苦晒。我哋去行下街咯。好啊。你係家姐嚟㗎嘛，冇計啦。連由尾你都同媽媽講埋同一番說話啊！屋企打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Hello，媽媽，冇事啊。
而家同真頭一齊咯。哇，你個好得意啊！真係噃。哦，又美，你仲有冇時間啊？咩事啊？有笪地方我想帶你去睇下㗎，得唔得啊？呢邊啊，好，呢邊啊，呢邊啊，就喺呢度啦！噔噔，你睇，呢度係我最中意嘅地方啊！企向呢度望住成個城鎮，真係令人覺得精神百倍㗎。唔單止係景色靚啊，好難解釋啊。不過就係呢種感覺啊。我明㗎。真頭你真係好中意呢一個城鎮。最中意㗎啦。始終呢度都係我出世同成長嘅地方啊嘛。真係好羨慕你啊！我由細到大就不停咁搬屋㗎啦。一直留喺度啊！我真係唔想由美你走啊！係啊，我都希望。呢個送俾你啊！呢個係咪好得意呢？喺頭先間店買㗎。真係送俾我？因為我見由美你部手機上面咩都冇掛，手機會覺得寂寞㗎。你睇下，我都有個一模一樣㗎，我好中意㗎。多謝你啊，我會好好咁珍惜㗎。